我哋終於入住咗隻酒店啦！而家因為因應之前阿媽有想有家的感覺咧，我哋精心挑選咗呢間酒店嘅。呢間酒店有啲乜嘢特色咧？就係、有房有廳看落去 OK 㗎。嗱，有梳化，有基本嘅有爐㗎，可以煮嘢啊，有剩㗎，係咪？唔係呢度冇嘢嘅。有雪櫃，最重要係乜嘢咧？我哋可以我哋係有露台嘅。我哋可以攞落去下邊嗰度望一望嘅，攞落個樓梯啦，2級嘅啫。今次因為呢間房實在太呢間新酒店實在太受歡迎咧，所以咧我淨係 book 到雙人房。有得燙衫啊，有剩。咁咧呢個冇辦法啦，係黑廁。唔係乾濕分離。唔係乾濕分離啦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就係咁啦。